內地置業唔使憂，灣區欣選幫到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nny。Jenny 咧今期又嚟到我哋雅居樂怡龍生金色果嶺，分享一套複式單位俾到各位觀眾嘅。咁呢套單位咧，佢個建築面積係136平方嘅，業主售價僅需要98萬㗎，咁價錢仲可以商量嘅喎。咁呢套單價咧先7000蚊出頭咋，屬於筍盤啦。佢係電梯高層㗎嚇，咁佢係業主度假單位嚟嘅，係以前個裝修啦。咁同埋咧，成間屋咧你所見即所得啦。佢有一部分家私家電嘅，同埋成屋都係用咗格力空調㗎。每間房都有空調，大廳都有空調嘅，有2個大廳啦，係雙鎖匙嘅呢套單位。咁佢個面積係建築面積136方啦，佢實用面積超過160平方㗎，係非常之實用嘅呢套單位嚇。咁而家咧我就簡單介紹下我哋金色果嶺個園林配套先。咁我哋成個園林咧就佔地超過40%以上㗎，成個金色果嶺個屋苑總共得10棟㗎嚇。咁我哋個綠化佔地比較大啦，有泳池配套，有湖景，亦都有庭院景，亦都有兒童遊樂片區㗎，亦都有打乒乓波球台個遊樂片區，亦都有跑道㗎。成個園林係非常之舒服，曾經攞過我哋中山市嘅園林示範小區獎嘅嚇。咁咧呢個小區個配套咧，佢係順住宅區啦。咁我哋成個小區行出去個大門口咧，佢個配套就要行過去我哋星耀2期同埋我哋金色果嶺個售樓部嗰粒就有鋪頭，步行大概3到5分鐘就去到我哋天惠超市買菜買生活用品啦，亦都可以對面就係馮明軒茶樓飲早茶、食中午飯、食晚飯嘅。咁再過嚟我哋明前谷會所咧，又有我哋個茶餐廳，亦都有點心食，亦都有下午茶嘅。咁我哋怡龍生個配套因為有會所啦，所以配套亦都係好嘅，亦都係適合我哋港澳朋友住嘅嚇。咁仲有咧，我哋搭車咧亦都係便利嘅，行出去小區門口就有我哋601巴士啦，就出返到去我哋雅居樂車站啦，同埋順昌購物廣場、大潤發購物廣場同埋屏東市場、三鄉市場買菜嘅，係每半個鐘一班車啦，係2蚊一個人嘅。咁仲有我哋個粵港直通巴車咧，每日有8班車，每1個鐘有1班車嘅。咁我哋粵港直通巴車咧就返到去我哋香港荃灣太子嘅，咁係朝頭早8點40分就開出第一班車啦，每個鐘有1班，咁直接到下晝4點40分鐘係最後一班車嘅。係啊，交通都係叫做便利。如果我哋自己揸車去鎮中心咧，大概係10分鐘左右啦嚇。咁而家咧就事不宜遲，跟住我鏡頭上去睇翻我今日所介紹呢一套複式單位啦。好嘅，咁而家咧我嚟到呢一套單位個屋入邊啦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咧，你見到呢個咧個大門咧就係我哋雅居樂個交標嘅。咁業主咧亦都做咗一個鐵閘門嘅，係雙門。咁呢套單位係真正複式單位嚟嘅，係雙鎖匙嘅。咁而家我嚟到佢最高嗰層啦，即係呢套單位係高層。呢一層單位咧，佢就設計咗我哋廚房啦，同埋宴客廳個位置，同埋一間主人套房嘅呢一層。咁我哋入嚟睇翻呢間屋個佈局先。咁首先入嚟右手邊就係我哋呢套單位個廚房。咁佢個廚房咧就唔係好闊落嘅設計咗。咁佢呢個廚房就做咗電磁爐嘅設計，同埋
抽油煙機啦、消毒碗櫃全部都配好晒。咁呢間廚房咧就冇明窗㗎喎，係啦。咁洗手台啦，同埋洗衣機放大眼雞洗衣機個位都設計好晒，雪櫃都有㗎。咁我哋個上下櫥櫃都係用咗灰色系列嘅，係光面嘅、光漆面嘅。咁廚房咧幾乎係冇乜點用嘅，因為個葉子咧就係香港葉子係度假式嘅，咁每次翻嚟就煮下輕劇啊、淥下麵、淥下菜咁樣咯。咁而家出翻嚟睇翻我哋個大廳啦，同埋餐廳位置啦。咁成個餐廳同宴客廳咧有7.5米咁長嘅，咁我哋個餐廳同宴客廳個開間咧係5.5米嘅闊度㗎嚇。我哋呢一套單位個層高係3.3米個層高㗎，層高係非常之舒服㗎。入到嚟咧，成間屋唔會覺得壓抑咯。咁你睇翻呢個餐廳宴客廳個位置，加埋我哋成個廳咧係有45平方㗎。我哋成個餐廳同宴客廳係比較闊落嘅。咁個業主比較重視客廳個位置啦，所以咧就設計咗非常之闊落。係啊，咁呢個餐廳個位置咧就擺咗一張長方形個餐台，就係擺咗6張台，唔係6張凳個皮凳咯。係啊，擺咗係幾乎係保養非常之靚嘅。咁成間屋咧係冇乜點用到㗎嚇。咁仲有咧呢間屋個採光你睇到都唔錯㗎，係比較多採光窗。咁再睇翻咧，我哋個採光窗個飄台都係用晒雲石嘅，鋪晒雲石喺呢度嘅。咁到期時咧，亦都可以鋪一啲演枕喺個雲石台嗰度，望翻出去我哋演翅個景觀咯嚇。咁再過嚟睇翻呢個位置啦，佢有掛咗一啲畫啦。咁幅畫咧就有少少舊啦，亦都可以根據個人個喜歡去置換自己中意個畫，或者擺一啲酒櫃都可以㗎。咁佢呢個位置咧就擺咗一個酒櫃啦，飾物櫃個位置。呢度咧其實可以設計一立個餐邊櫃或者酒櫃都係靚仔㗎嚇，因為佢有個凹位喺呢度㗎，空間非常之闊落。咁而家嚟到睇到我哋宴客廳位置啦，就擺咗一套7字形個大梳化，係皮梳化嚟嘅。咁呢個宴客廳咧就樓底高啦，佢就吊咗吊燈嘅，成個廳吊咗3盞個吊燈，係水晶燈嚟嘅。即係當其時幾年前咧係比較興呢個水晶吊燈㗎嚇，咁睇上去咧會高端啦。咁當然而家潮流興咧就係無紙燈啦。咁到時睇根據個人個喜歡去置換都得嘅嚇。咁再睇翻呢度仲有個大飄窗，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亦都係鋪晒我哋雲石氈咯嚇。望出去咧就係望我哋星耀1期個園林咯，同埋演翅嘅五季山景嘅。咁再過嚟睇翻呢個位置咧，本嚟毛坯清水樓嗰陣係一個鐵護欄嘅，咁業主設計咗一個實木嘅扶手啦，同埋一個鋼化玻璃。呢度行樓梯落去咧就係我哋另外一層嘅。咁我哋呢個真正複式嘅，我哋成棟 Q 一棟都係複式單位嚟嘅嚇。咁呢度再入嚟睇翻我哋個主人房，咁我哋主人房咧業主咧就擺咗一張好似按摩凳咁嘅喺度休息嘅。咁同埋咧個房間加埋洗手間有13個平方咧，佢有洗手間配套嘅，全部啲門咧都係實木門嚟㗎，全部用晒靚材料啦嚇，同埋洗手盆啊、淋浴區啊，全部都有齊嘅，採光窗亦都有。咁佢當其時用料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同埋個設計啦，沖涼個地方都係用咗麻石同埋下沉式個設計咯。仲有呢個馬桶，呢度仲有個收納櫃㗎喎。係啊，仲有收納櫃，咁呢啲都係做晒雲石，成個牆咧都係黐晒尖上頂㗎嚇。咁而家咧，
我哋呢一層就介紹完啦，而家落去咧，我哋第二層去睇睇。咁佢成個樓梯咧都係用咗雲石鋪樓梯嘅，同埋呢度扶手都係鋼化玻璃咯。咁落到嚟咧，佢呢一層咧就有2個房，同埋2個洗手間，同埋一個客廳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第2間房先，呢間客房咧佢就擺咗1.2米個床，咁呢間房咧大概都有9個平方啦，擺咗1.2米個床，做咗3邊6床。如果擺1.5米個床都係足夠㗎，因為呢度仲有比較闊嘅空間啦，可以擺屍枱都得㗎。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綠地玻璃窗到頂嘅，咁係望我哋金色果嶺個園林景觀㗎。係啊，望個景觀，而且採光非常之好，因為呢套單位係高層，咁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擺床頭櫃咯嚇，咁佢亦都可以再設計一個細個衣櫃都夠嘅呢個位置，咁仲有咧佢個衣櫃就設計咗喺呢度啦，收納咗喺呢個樓梯底下呢度，係做咗一個大衣櫃㗎，係啊，做咗比較深個衣櫃咯。係啊，可以擺到衣櫃啊，擺到一啲收納物品都得嘅。仲有呢個位置完全都利用晒啦，有埋拖桶㗎，可以放一啲收納嘢，有6個拖桶咯。咁再過嚟咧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客廁啦。客廁咧就有洗手盆、鏡櫃、馬桶都有嘅。咁就淋浴區就唔喺呢個位置，因為佢再出翻嚟我哋呢一層個大廳咧，仲有一間房，仲有一個洗手間嘅。咁呢一層咧，如果一家人口比較多咧，就可以分開2層嘅，即係比如阿爸阿媽住一層啦，小朋友住一層都得嘅。咁呢一度咧本身仲有一套大梳化啦，咁業主咧就換咗一間更大個屋，佢就搬走咗呢一套真皮梳化。呢度本身係擺一套7字形嘅大梳化嘅，係啊，咁同樣都係有個大飄窗，亦都係望出去出邊個景觀啦，望我哋星耀1期個園林景咯，同埋我哋河景啊，同埋五季新景觀嘅，係採光亦都唔錯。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呢一套房。呢一間房咧就稍微大啲，佢有生活露台喺呢度嘅。呢間房就擺咗1.8米個大床嘅。呢間房大概都有13個平方嘅，好市正咯。咁仲有一個大飄窗，亦都係同我哋個大廳個景觀一樣，係望出去我哋星耀個園林景觀嘅。係啊，咁呢間房出嚟咧就有我哋生活露台嘅。咁個生活露台咧，你又可以晾衫啊，或者喺呢度坐下飲下茶，亦都唔錯噶。咁呢個位置個感覺亦都係相當於舒服嘅，空氣亦都好好，因為呢個位置係望我哋金色果嶺個園林景觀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呢一層咧就有2個房間嘅。係啊，咁呢一層有2個房間啦。同埋一個宴客廳嘅位置，咁仲有一個洗手間嘅位置，總共係2個房2個洗手間啦呢一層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個洗手間，咁佢有洗手盆啦、馬桶啦，同埋淋浴區都有嘅喎。咁呢邊係淋浴區都比較闊落㗎，亦都係做咗下沉式嘅設計咯。係啊，去水位啊比較好，同埋佢用個5金啊。呢啲玻璃啊用料係靚嘅，係啊，當其時個設計咧就係用料係非常之 OK 啦。仲有呢度仲有個空間設計咗一個收納空間。咁一間屋咧，如果住耐咗會多啲物品啦，咁佢就預留咗一個空間做收納空間。咁仲有咧，呢度咧係雙鎖匙嘅喎。咁如果一家幾口子咧？長者可以住呢一層，咁小朋友住樓上。咁如果我哋後生人翻嚟咧，夜咗咧就可以唔使打攪我哋長者咯，就可以喺呢度開門出翻去，係一樣係有2層門嘅。咁個業主做咗鐵閘同埋實木門咯，咁就設計得非常之合理嘅。
好嘅，咁呢一套單位咧，佢係複式單位嚟嘅，建築面積咧就係136平方嘅，咁佢實用嘅面積咧就超過160平方㗎，係2層複式，咁業主售價僅需要98萬咋，98萬都係7000零蚊一平方，仲可以傾少少嘅呢套單位，亦都係屬於筍盤啦嚇，咁佢係高層啦，同埋你睇到佢係好用心去裝修，係啊，咁不過裝修係見仁見智啦，係嘛？咁呢套單位咧係度假用嘅，保養係非常之好啦，咁係做咗3個房、3個洗手間，係2層都有宴客廳嘅，咁如果即係屋企咧有長者有小朋友咧，又可以考慮呢一種戶型，因為佢雙鎖匙嘅。咁搭 lift 嚟到係2樓咧，又有條鎖匙，1樓又有條鎖匙，即係可以長者同後生人互不打攪咯嚇。咁仲有咧呢套單位咧，你見到個家私電器都係所見即所得㗎。咁成屋個空調咧，每間房都係裝咗格力空調嘅，包括大廳啦，1樓都有裝咗大廳空調啦，同埋我哋呢一層咧都有2台空調嘅，因為呢個大廳比較大啦，業主就裝咗2台，全屋都係格力電器嘅，係啊，佢全屋包括佢廚房個電器都係品牌電器㗎，係啊，如果你中意複式個單位咧，中意金色果嶺呢個屋苑咧，就歡迎你約Jenny帶你實地睇樓啦。咁聖誕節假期咧，我哋係唔休息嘅。如果你聖誕節返嚟睇樓咧，就約Jenny帶你實地睇樓，Jenny會為你提供一條專屬你嘅睇樓路線嘅。咁我哋今期個節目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還在播放贈你的 CD， 紀念101種故事。時常我慶幸可以深愛過了彼此。懷念四季共你怎相見，抱着初雪望春風撲電，無視過歲月轉變，愛情從沒轉移。榮幸一地愛到白頭見證，甜蜜細數每段青春價值。故事普通，愛總會說明，目送之際還可以望即興。榮幸一地愛到白頭見證，甜蜜到老每段呼吸中注定。歲月有聲，愛總有過程，白了黑法定天就聞到給你率先。懷念四季共你怎相見，抱着初雪望春風撲電，無視過歲月轉變，愛情從沒轉移。榮幸一地愛到白頭見證，甜蜜細數每段青春價值。故事普通，愛總會說明，目送之際還可以望即興。榮幸一地愛到白頭見證，甜蜜到老每段呼吸中注定。歲月有聲，愛總有過程，白了黑法定天就聞到可給你率先。紅像眼說默契的天意，結
局一早從溺於暗示，重動我那段真摯很